大家好，我係周老闆。你哋有冇試過去旅行唔趕行程，亦都唔趁熱鬧，全程俾人當住 boss 咁樣服侍呢？今日我同大家揭秘，我哋美味假期全新推出一個叫做 boss 假期。咁到底有咩底氣啊？夠膽重新定義 boss 級嘅旅行？好多老友記問我啦，周老闆點解要做 boss 假期啊？嗱，講真，我做咗旅遊30幾年啦，見慣咗好多行程，趕景點啊，食團餐啊，所謂趕鴨仔啊嗰啲，玩完翻到嚟都覺得好攰，仲慘過翻工喎。咁啊貼錢買難受，我就係想打破呢個僵局，俾各位老友記咧喺旅途中做翻自己嘅 boss， 唔好以為高端旅遊哇，梗係好貴啦。boss 假期嘅特別咧係貴得有道理。我哋有咩安排啊？全程嘅旅遊巴、陸地頭等艙、2+1豪華巴士，嗰個座椅啊，哇，挨喺度啊，好舒服嘅。住嗰方面咧，每一晚咧都係全球頂級酒店，仲有專屬禮遇，每一餐都係米芝蓮黑珍珠嘅私宴，私密包房，1對1嘅服侍，食嘅唔單止係美味，係格調，更重要嘅係乜嘢呢？我哋嘅服務團隊啦，每一位經過層層嘅篩選、禮儀培訓，係唔會催你嘅喎，唔會煩住你嘅喎，只係會默默咁樣幫你哋安排好一切，仲有專屬嘅驚喜，等你哋咧每一段旅程都有一個獨家記憶。以 boss 之名，附奢華之約，我唔想你哋喺旅遊嚟講淨係識得打卡影相，我想你哋真正享受旅程，體驗一個 boss 級嘅待遇。記住留意我哋嘅行程啦，帶出一個唔一樣嘅高端感。咁點樣揾我哋呢？電話熱線26501628，或者去我哋嘅各大分行報名啦。想同 boss 一齊去玩嘅話，快啲報名啦！